佢兩個去買緊咖啡，好專心問嚟問去咁，唔通我係第三者？佢又可以揾佢兔女郎兔女郎，啊呢度有一隻。咁啊，但係都真係成個體驗都唔係太理想。早晨啊，咁多位歡迎嚟到雷婆婆呢一度啊！婆婆咧而家已經係身處於宅房啦。今日係情人節啊，情人節快樂！我今日有嘅係我嘅 BB，係，仲有一個而家揸緊車出嚟嘅小丁，係。咁我哋三個咧就一齊喺北海道度過我哋嘅情人節啦。咁啊，希望我會剪呢條 vlog 啦。我已經好耐冇剪旅行 vlog。咁點解我突然間咧今日咧又會想拍旅行 vlog？就因為有一個觀眾咧就同我講話，好耐冇見過我拍啲旅行 vlog 啦嗰啲嘢，所以咧我就決定咗等我嚟。其實我有拍㗎，我冇剪啫，見一下平時放假嘅婆婆係咩狀態。咁我哋呢個旅程咧，范仙咧同埋小丁咧都係一個好整齊嘅人。我哋琴日一翻到房咧，第一下擺低嘢咧，就已經見到我哋之間嘅差距。我啲嘢係散落喺3、4、5、6、7個地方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兩個啲嘢係好整齊咁掛起咗咯。跟住我就話：仆街啦，仆街啦！今次我要同兩個好整齊嘅人去旅行。我哋3個人嚟，情人節快樂！情人節快樂！耶！我哋咧一朝頭早起身，其實一朝頭早都12點幾啦。而家出到嚟咧，就去咗呢一個宅房嘅中央市場。中央市場。中央販售場外市場啦，小丁話佢亂講嘅喎。我哋嚟到入面一間拉麵鋪啊，咁其實都係我自己喺 IG 睇到 IG 覺得哇，好似好好食啊，咁啊嚟咗食拉麵。咁我咧就嗌咗個蠔嘅拉麵啦，咁另外佢哋仲嗌咗個鹽嘅拉麵，同一個蠔拉麵加飯咁樣。我哋真係要試下個湯，佢咧，哇，有成油漿喺度，好搞笑。即係佢好似俾個油封住咗咁咧。哇，佢裏邊好熱啫。哇，好正喎。小心。我嗰個清啲。我識 Sorry， 大家睇唔到，唔知可唔可以放大？我成個筷子都係油。攞呢度嘛？攞咩啊？佢底係有 BB 西蘭花㗎。咁我嗰個咧仲有2隻，喺我隻手咧嗰個插咗底先。有2隻蠔咯，有蠔咯。我哋頭先話可以錄住我哋食相有幾樣，所以我哋嚟幾個鐘冇食飯嘅啫。係啊。我哋出嚟嘅時候咧，好多人排緊隊。我哋頭先係冇咩人，得2、3台啦。咁隔離有間咖啡店咧，都係佢哋可以買杯咖啡喺度等。同埋我哋出嚟時而家發現咧，出面好大雪，哇！衝啊！衝啊！喺度係咪度？睇唔到喎，要喺我件衫度先睇到。但係你話係咪好凍？凍凍地咯，-1度。我着緊短褲，好嘢！可以傻仔。其實我對呢個旅程咧係零貢獻㗎，我咩都冇揾，我就揾咗啲嘢食啦。琴晚已經食咗啲拉麵，又係我揾。琴日食嗰間都好好食。我哋轉頭可唔可以食 crepes 啊？佢兩個唔理我，可唔可以食 crepes 啊？佢兩個去買緊咖啡，好專心問嚟問去咁。唔通我係第三者？今日係情人節啊！我哋3個人嘅情人節，我好似多咗出嚟。我得乜啊？喺度。好嘢！我哋有得食 crepes 啦，係我哋嘅情人節啊！少咗入咗商場之後咧，就已經樂而忘返咧，冇拍過任何嘅片啦。我哋嚟到商場咧，行咗差唔多4個鐘頭，都係喺同一棟商場度行街，買咗嘢啦，都唔算買咗好多。我買一對鞋啦，買咗化妝品啦，同埋化妝品咯，係咪啊？我哋絕對冇購物狂嘅傾向。係咪要嚇佢啊？到底你買咗啲咩啊？你唔好俾人睇啊！好難買㗎，香港當田已經冇晒啦，俾你拍完我仲使買嘅。咩事啊？呢條女嚟到夜晚呢，我哋就食一間叫做 Suzuki no Kanichi 嘅食蟹專門店啦。想食松葉蟹啦、帝王蟹啦，定係毛蟹咧？呢度都有唔同嘅 course 嘅。咁點解我哋會揀呢一間呢？嘅原因好簡單，因為我哋食開嘅蟹將軍我 book 唔切。咁啊，今日情人節，所以就食好啲，度過我哋一個3個人嘅情人節晚餐。哇！魚生呢個係燒賣，香港人最中意食嘅燒賣耶！炸嘅蟹肉。
係滿滿嘅蟹肉絲。唉，我好失望，我以為佢個麵豉湯會同蟹有關，最後佢俾一個好普通嘅應該有蟹殼嘅，我覺得。係咩？我覺得佢只係個麵豉湯。哇！由於我哋嗰間餐廳，我哋真係非常之一般，所以我本身話要出嚟 plan 翻個門口，我冇 plan 到啊！仲個 cost 勁少嘢啦，係完全唔飽。我哋個隔離七仔買嘢食。屌！呢條女話要買埋佢喎，我懷疑佢喺度要發生件事好撚多次喎。等我今晚翻酒店試下佢咩料先。我哋呢邊咧其實係博嘢，好多夜生活嘅，所以咧如果小丁想嘅話咧，佢係可以揾嗰啲兔女郎。揾兔女郎，呢度有一隻啊！係狼嘅，你係咪想揾兔女郎？係啊，你係咪想揾兔女郎啊？O 唔 OK 啊？係代爾兔女郎。耶！一朝頭早咧，我哋咧就嚟咗琴日嗰個中央中央發售場內市場，有冇錄多次啊？係咁樣，差唔多啦，是但唔使啊。咁咧，我哋去咗一間咧，就係出面少少嘅地方，就叫當丁位嘅一間餐廳。琴日嚟咧係食唔到，我哋今日專登嚟食多一次。而我哋咧最叻係咩？我哋學識咗小販嘅日文，講一次嚟聽下。Komori，OK，我哋學識咗啦。我唔客氣啦。我哋揸車去咗10分鐘外嘅距離，準備又食嘢，因為頭先就係小飯有啲肚餓，早知就唔小飯啦。哇，唔知收唔收到咧？應該收到嘅，唔好理啦，入去咯，好大風啊！我嗌咗呢個，又係俾限定蒙騙咗嘅人，係 Tiramisu 限定。你嗌咗咩？Chocolate banana。佢係普通嘢 Chocolate banana。然後我哋嚟到一間食 crab 嘅鋪頭，丁爺嗌咗啲咩啊？你講咩啊？有批啊！屌，好啦，我唔怪佢，其實間鋪頭叫做 Pie and Crab 啊。呢個真係唔好食嘅，我自己食就算。真係㗎？蘋果批呢間啲料有啲假，佢皮好食嘅，不過凍。係啊，其實認真辣得就會死嘅，擺到平底鑊度辣一辣啦。真係嗰句，你覺得唔得意啊？哇！去到4點幾，我哋又食嘢啦。我哋只係行咗2個商場之後就覺得好肚餓。咁我哋就去翻咧，我哋前日夜晚咧入到嚟啦，跟住就發現咗咧，原來夜晚係冇 pancake 食嘅餐廳啦。我哋而家專登入嚟嗌翻 pancake，但係咧我哋唔小心又嗌多咗個意粉。我哋而家有2個 pancake 加1個意粉。哇！我唔客氣啦。我當試下呢個朱古力味，我覺得真係唔係複雜啲好食啲，唔會好甜。真係 OK，不過唔中意食啦。我哋咧食完嘢之後咧，就發現咗我哋對面咧就係蟹將軍啦，就我哋一直以嚟每一年都好中意食嘅。我之前啲片有㗎，大家去睇翻啦，應該有我估係呢一間呢隻蟹啊，呢一隻蟹啊 ，dinner yes。OK，有機會啦。佢可以5點鐘 walk in 啊，4點啊，4點鐘喺度紮營。呢個係我每一次都會夾俾維記嘅嘢，因為佢好中意雞。但係我想要拉麵嗰個喎，收冇得收嘅喎，佢冇易收啊！哇！係蛇啊！係蛇嚟㗎。佢價值300 yen 啊！多謝晒。去到夜晚嘅時間，我哋翻咗酒店，擺低咗啲嘢咧，跟住又行去食嘢。咁咧，其實呢間嘢就叫做連，係啊，大概呢個格局咧就係咁樣吧台咁樣啦。咁我個位就喺呢一度啦，咁啊對住個師傅啦，就咁樣啦。咁跟住一大條咁樣好長咁樣啦，就是這樣了。好，食完成餐飯咧，我哋有個總結啦。我就係冇拍到嗰樣嘢，佢哋話最好食、最精選嘅咧，就係呢一個牛奶雪糕同埋呢一個個湯啊，係最好飲啊。跟住其餘都係真係非常之一般。咁我乜卡西咁樣，
咁啊，但係都真係成個體驗都唔係太理想，即係又叫人唔好嘈啊，咁然後最後嘈到撲街啦，隔離嗰度就咁，然之後又即係啲飯就散咯，我都未試過食到一間係個飯可以散到咁樣啊咁樣。咁但係你話食材啊嗰啲啊冇咩問題嘅，可能係我呢啲香港西客先諸多要求我哋。會翻到嚟宵夜時間，雖然話就話食唔飽，但係唔算買咗好多嘢。我超中意食呢啲軟士，哇，你都幾重口。唔怕咯，繼續食，拜拜。